新劇《羅密歐與祝英台》尋晚舉行殺科宴，大部分演員好似陳豪、Amy、江美儀、蔣祖曼、鄭子誠都有份出席，仲齊齊開香檳慶祝。咦？點解唯獨少咗周家樂嘅？全場起哄，原來家樂遲大到咯，當然要罰啦。你睇下我哋幾多人喺度等你，全部等你。喂，對唔住各位，係真係好多謝大家，大家都辛苦啦。我諗倒一杯紅酒滿少少嘅，佢自倒一杯先。大佬，阿毛話轉到彎道已經到咗啦。喂，飲一杯先。喂，同大家同阿周家樂飲一杯啊！我今日請我辛苦大家啦。我哋今日都好喜愛周家樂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咧我哋唔啱，我哋早到咗1個鐘咗，其實佢準時嘅，咁所以咧佢要幫我，即係佢哋即係讚我哋啊早到，所以佢諗住攞1萬蚊出嚟俾我哋抽。我到咗未？喂，咩意思咧？咁即係唔係就係你遲到咯？咪就係關心 Amy 同埋大家到咗未咯？即係就係咁簡單啫嘛。梗唔會啦 ，Come on，Amy is always on time，you're always on time。呢晚殺科宴，唔止家樂同美儀姐呢2位出爐最受歡迎電視男角色，同事後成為全場焦點。阿毛同 Amy 呢 pair 夫妻檔亦都閃爆全場 ，sweet 到好似寶擺喜酒咁啊！阿毛同埋阿 Amy 咧兩個好似結婚咁樣咧，周圍敬酒啊！有冇嗰個結婚嘅感覺啊？頭先你哋兩個，我咁都諗過，我諗一定係飲酒嘅啫。多咗啊！諗多咗，飲多咗又諗多咗啊！不過話晒今次都係 Amy 隔咗成9年第一次復出拍劇，有拍正老公夫妻檔上陣。阿毛戲女戲外當然照顧有加，閃爆片場啦！太多啦，真係佢哋係由朝到晚都係所有嘢都Amy 啊，阿 baby 啊，阿 Amy 背後每一次翻工開工嘅時候咧，佢都帶住甜絲絲嘅笑容。跟住其實咧，今次啲毛啡咧就唔即係啲廠裏邊嘅毛啡，即係阿毛提供咖啡咧，就其實最主要唔係俾我哋飲㗎，因為每次阿毛呢個嚟咧，其實就 Amy 飲㗎。嗰種甜蜜咧，唔係話即係唔係嗰啲好露骨嗰種喎，即係啱啱恰到好處嘅啫。你啱啱放完出嚟之後咧，你俾佢掂完一下之後，佢哋又繼續個戲啦，冇問題嘅喎。家樂咧，即係把口咧，真係未飲酒就已經飲咗油啊！久休復出 ，Amy 話呢次過足戲癮，仲好享受劇組嘅團結精神。而家殺科好唔捨得啊！我覺得呢個團結嘅精神咧，我喺屋企係冇呢種，大家都好專心去做自己 ，all trying their best，and you can see that。咁我覺得好 passion，我都好掛住大家。係。咁唔知人夫阿毛又支唔支持佢繼續拍劇咧？佢其實咁多年咧都係想出嚟拍翻劇，今次終於試過啦。咁我諗我都係同埋佢係一個難得嘅好演員咧，我諗將個決定交翻俾佢自己啦。好尊重太太啊 ，so sweet！ 話事啊，老婆話事㗎嘛。好閃啊！我終於感覺到啦，一下啫喎，一嘢啫喎。我電咗頭先。